是簡單嘅清潔工作，賺取微薄收入。但家姐話佢並冇嫌辛苦，一做就20幾年啦，生活一直都尚算安穩。點知去到2021年，阿妹唔覺意拎咗一個信封俾家姐，從此平淡嘅生活就掀起波瀾。有一日我叫佢幫我交費嘅尾數咧，就用一個信封裝住俾我，咁我就望到嗰個信封，點解我有個破產管理處嘅信封？點解阿妹會有個破產管理處嘅信封呢？細問之下，原來佢喺2018年已經申請咗破產，原因就係問咗財仔借錢無力償還。翻睇借貸文件，阿妹喺17年借咗10.4萬蚊，分36期，每期還4000幾蚊，總共咧要還成17萬。但係喺18年初就申請咗破產，到22年破產令先至會完結㗎。我都有追問過佢，我點解你要用咁多錢啊？你又要借錢，你夠錢使㗎？咁其實我嗱買埋你餸，我都唔使用咁多錢啫，點解你要借錢㗎？咁跟住佢又冇出聲。家姐滿腹疑團，點解阿妹忽然要借咁多錢呢？點解佢又識得上財仔借錢呢？不停追問之下，阿妹先至肯講出驚人嘅原因。佢話喺個公園度聽到個電話。咁係男仔嚟嘅，佢又帶咗佢去咗東華一間財務公司借錢。咁嗰陣時，你有冇覺得奇怪？咦，點解妹妹要借錢嘅？我都有問佢，後期佢話原來唔係佢借，係人哋借。嗰個人借咗錢之後咧，攞咗張支票就走咗啦。我有問佢嗰個人係邊個啊？佢話佢唔識嘅。咁我話唔識，咁點解你又會同人哋借錢㗎？佢又話嗰個人俾咗5000蚊佢。咁當初佢點解會叫你去借錢咧？唔知啊，佢打電話話你搭船出去啦，呢個船出去咁咯，佢帶到銀行嗰度咯。咁你去到知唔知其實係做咩㗎？唔知啊。跟住佢就叫你去幫佢借錢啦。啊。咁你就好啊，係嘛？啊。你知唔知咩係借錢啊？唔知。你知唔知借咗錢係要還？都唔知。咁翻到嚟你有冇同姐姐佢哋講呢件事啊？冇啊。點解嘅？考緊而家先。唔講。究竟係邊個衰人帶個智障人士去借財仔呢？當咗10萬之後就一走了之，家姐無法追查。但佢覺得阿妹嘅智力異於常人，財務公司都照樣借錢俾佢都唔啱㗎啦，於是就拆上財仔理論。因為咧，我個妹係有醫管局嘅醫療報告係話佢唔正常㗎嘛，點解你哋會借錢俾佢，有冇家人陪同都可以咁？我又想推翻呢一樣嘢咯，借錢唔成立咁樣嘅，我想佢話，但係佢唔肯。其實咧，首先咧要證明得到咧，當事人咧係一個咧我哋叫冇行為能力嘅人士啦。譬如包括咧，可能有一啲朋友咧，可能佢智力係受到限制啦，係啦，可能智力遲緩咧，可能係冇行為能力。如果要簽訂任何嘅文件，無論係借貸嘅合同、申請破產嘅法律文件等等等等啦，一定要有行為能力咧，先至可以進行咧呢啲行為嘅。如果財務公司咧冇做好盡職審查，明知道咧對方係智障，仍然係同佢進行一啲貸款合同咧，咁可能財務公司咧都要負上咧合同因此而失效或者不合情理條款咧嘅法律責任啦。問題係財務公司當時可能都唔知道阿妹嘅智力有問題。跟住有個男人話：你話你個妹傻啊，我先至傻啊！你個妹累我跌咗錢啊，你知唔知啊？咁樣喎，咁我諗下，以後又係喎，你做咗個破產管理，咁又唔使還嘅喎呢嚿錢，點解我個妹識諗做呢樣嘢咧？咁我就覺得有挑機啦呢件事。你有冇問過破產管理局邊一個係帶住阿妹去破產？佢話係有一個男人帶佢嚟嘅。邊個帶你去破產？嗰個。佢嗰陣時點樣帶你去？佢話帶我去跳跑咯，唔使還。咁你聽到覺得係唔識，係因為我唔識。阿妹口中嘅嗰個，相信就係帶佢去借錢嘅同一個人。如果屬實，呢個人唔止係無恥到極啊，仲可能不停法律。知佢冇行為能力，佢亦都冇需要借錢嘅，但我就用佢嚟過橋，幫自己借錢咧。嗱，咁呢一樣嘢咧就可能構成刑責啦。第二咯，用佢嘅名義借完錢之後咧，係直接將嗰筆錢咧入咗落去自己嘅戶口，根本咧都
當事人咧佢自己有個借貸嘅需要。嗱，如果兩樣嘢咧同時存在嘅話咧，嗱咁違法，特別是係以欺詐手段獲得財產嘅機會咧，可能就變得相當高啊。家姐擔心破產令會影響阿妹將來攞唔翻啲強積金，於是揾破產管理處同埋法援處，希望推翻個破產令。我就話要推翻我個妹破產令完成啦，佢又話要。咁樣，因為講緊咧，如果你咁樣咧，個費用好咁樣。咁我諗呢日就算數啦，由得佢守到個破產令滿為止咯。阿妹俾個衰人咁樣呃法，家姐無法釋懷，佢不斷咁追問，阿妹先至肯再透露呢個人根本未停過手。佢每個月出糧咧，佢就要嚟呢個公園呢個工作地方咧，問佢攞5000蚊㗎啦。咁我話你冇去反抗嘅咩？咁佢話我有問過佢嘅，你要咁多錢做咩？佢話要嚟買嘢喎。先帶阿妹去財仔借錢，繼而帶佢去破產，仲每個月問佢攞5000蚊。阿妹口口聲聲話唔識呢個人，又點會約定個個月俾5000蚊佢啊？家姐越諗越唔妥，不斷追問阿妹呢個衰人嘅身份，一直問到最近，阿妹先至肯和盤托出。佢開頭都冇問佢唔肯講，咁後期佢都覺得件事先至肯講咯。原來帶佢借錢嗰個人係識得嘅，仲好熟嘅添。佢哋講嘅熟人，原來就係呢位水哥，佢係阿妹嘅前上司，共事咗10幾年。水哥同你個關係點樣嘅？好似下屬咁咯。佢平時對你好唔好啊？好嘅，有時就請我食嘢咯。咁佢係咪你一個好相信嘅人？都話好似朋友，有嘢就要幫咯，一唔幫佢就咁樣咯，就睬你咯。為咗唔想冤枉好人，我哋再向阿妹確認一次。嗰陣時借完錢係咪有張支票㗎？仲嗰陣時嗰張支票係邊個攞咗？水哥咯。邊個帶你去破產？嗰度咯，嗰度咯，佢話帶我去破產咯，唔使還。家姐問得幾問，仲喺阿妹口中發現，水哥為咗個個月有錢攞，仲帶埋阿妹去申請信用卡套現添啊！我嘅感受真係好難受咯。原來我個妹咁慘，我咁辛苦做到啲錢，原來俾人哋我都唔知。我個妹都係受社會保護嘅人，點解你唔去幫佢咧？尤其是你有咁嘅級數，你應該幫佢啊嘛。我覺得佢真係好無良咯。雖然阿妹既冇 WhatsApp 記錄，亦都冇語音訊息去證明水哥就係帶佢去借錢同破產嘅人，而且事隔多年，財務公司同破產管理處當日嘅閉路電視片段，相信都唔存在啦。但係既然阿妹講到言之鑿鑿，我哋就立即打俾呢一位疑似係騙徒嘅水哥，問明究竟。我個妹話咧係你帶佢去嘅喎。你黐線啦你！哎呀你啊，佢真係唔愛屋企啊！咁如果係你嘅，咁唔緊要嘅。咁如果你係肯同佢調翻條數出嚟，真係我啊，根本同佢冇啦，仲要攞埋信用卡喎。我要澄清呢樣嘢啊！唔係啊，你要澄清啊！知唔知啊？水哥話佢冇叫你去借錢喎，冇帶你去借錢喎，你聽到覺得點啊？我唔信咯，我唔信咯，佢講嘅嘢係咪真嘅？一定唔係真嘅。佢其實係咪真係有帶過你去借錢？係。但係佢而家唔肯認喎。我都冇計啦，佢帶咗我，我知道佢突然會認嘅。你聽到個電話同佢對答嘅時候，你覺得佢點？好衰咯，好人渣咯。我好信我個妹嘅。咁我個妹唔會係無端端害一個人㗎嘛。佢點會無端端佢會無端一個人咧？佢即係好多人㗎。咁你唔叫佢講第二個人，點解一定要講阿水哥咧？我哋事後再打俾水哥，佢都係咁樣回應。我覺得係我啲生命之中咧最表現嘅真係我個水都睇我唔清。阿妹實牙實齒指控水哥，水哥就語氣堅定咁聲稱無辜，仲話要打俾阿妹問個明白，究竟邊個係人邊個係鬼？聽晚佢哋當面大對質。我個妹去咗財仔借錢啊，借幾多錢都唔知㗎。
係支票啊係入落你個戶口㗎，係你攞咗去㗎。有記錄㗎嘛，係咪？係真係我啦，咁我願意接受。全港有700萬小